星二獎啊！我哋今日嚟開呢個 GCG，Gundam Card Game，耶！佢今次第二彈補充包啦，今次係呢個 G Class 做封面咯。係啊。有咩勁卡啊？呢彈？應該就有鐵血啦，有 G Card 啦，有卡碧尼啦，就有 Set 高達啦。哦，咁我哋今次咧去3號，冇錯，叫我哋最好嘅動物朋友幫我哋揀㗎。如果唔中勁嘢就入佢數啦。咁你最想開到咩啊？有冇話最想開或者最唔想開到嘅嘢？我要開神包。你要開神包？係啊。神包有冇咁易中㗎？我見樓下某個男人抽一兩盒中咗。咁犀利！係啊大癲喎，幾包就中神包。係啊。唔知我哋有冇呢？希望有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頭4包有啲咩啦。哦，有冇啲新嘅好強勁嘅單卡啊？暫時都係睇住先。呢個咪 G Class 入面嗰個咩灰色幽靈嗰個駕駛員，係咪叫灰色幽靈啊？好似係一個帥氣的大叔。冇錯，超型啊！記得女主見到，唔係見到佢。仲有隻鐵騎，有強力嘅 R 卡哈玩家。哇，好靚啊！紅高達啊！紅高達個頭。哦，哇！呢個呢？呢個戰艦喎。勁唔勁啊？都唔知勁唔勁。哦。都有啲卒仔機。哇！去到紅高達啊！紅高達2套啊！吓？2套嚟㗎？係啊。即係呢一盒出咗保底啦，R假咋？唔怕可能有爆配咧。加油啊！爆配啊！爆配神包。加油！哇！呢個寫叫咩啊？馬修嗎？唔係修斯。修士。修字。修字。佢嘅屋企。哦。隱藏咗喺屋企。地下隧道啊嘛。係啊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華沙哥高達個駕駛員。有冇勁效果啊？呢個都係閃嚟㗎。呢個幾勁喎！拍出嚟直接燒人一部機。吓？真㗎？哇！燒對手，我配備時出嚟嗰陣時 level 5對手1部機，選擇燒2滴。燒死人！咁勁嘅，太犀利啦吧？呢個呢？個錘頭戰艦可能都有少少效果。哇！呢張咁可愛嘅。佢哋鐵血嗰扎嗰啲機。好靚女喎！想要呢張嘅閃得唔得？但係咪已經冇機會啦？出咗紅高達。Oh no！點解我覺得好似金蛋啲卡厚咗咁嘅？係咪我錯覺呢？摸落好似厚咗。而家差唔多。咁正嘅呢個。係啊，呢個俾3日月一夜打死。一嘢打死。3日月係男主啊嘛。係啊。勁唔勁啊？好似渣渣地。渣渣地。咁大鑊！哇！呢個咪你男神。冇錯。有加咩有啊？哇！佢打防守。G Class 嗰部唔知乜嘢機。咪就係啱啱靚仔叔叔揸嗰部。Gundam Ace 零高達。哇！呢個乜水啊？卒仔啊？呢個都唔算卒仔㗎啦。哇！聽講金蛋啲 R 機都幾勁喎，係咪真㗎？都會用到咯。係 G Class 嘅地啊！有白高達。冇，乜都冇嘅。白子。白高達啦。3小強。3小強啊！哇！啦！哇！呢張咩嚟㗎？LR。普通嘅 LR。呢個係咩啊？華沙哥高達。華沙哥高達。神秘卒仔。G Class。未啟動嘅時候，G Class。佢呢個寫咩啊 ？set 紅色嘅駕駛員，又會加2咁。加2係喎，佢本身0喎，咁得意嘅。係啊，細隻啊。呢個呢？
呢個好似好多字咁。奇大亞斯。哦，流星號唉，死得好慘。嚇、真㗎？係啊，有幾慘法啊？俾人打唔中人，俾人反殺。呢個咪係最強人妻係啊，魔女啊！強力卡片真係啊！真係咩？應該有少少用嘅。我揀一個燒一。係啊，哦，原來係咁樣。高達 A 士呢機，哦，敲玩家專用。呢個呢？加測試呢個咪艾比安咯。哦，呢個呢？勁唔勁啊？呢個戰艦好似都有啲用，所以燒人哋一滴，之後哦變成泛用效果。原來係咁樣。哦，呢啲啊係睇爹頂，係咧，但係佢個機體素質又唔算話好勁。係啊。哦， R 級嘅風鈴高達又有風鈴嘅，又係啊有你份。 ，R 級有高機動好似仲未見到巴巴托斯啲機，唔係巴巴托斯。部機部啦，機見唔到佢啲機啊係咯又出嚟。哇！呢個正喎、好咯。如果係閃卡就好啦。哇！哇 X 高達啊！哇！巴巴托斯呢？卡碧尼呢？唔見嘅。説好的爆配啦！神包㗎啦，準備出嚟啊！好嚟啦！哇，呢個係馬抽嗎？唔係吧唔係。哦，紫 Oh 色 no 嘅卡係咯，紫色係咪金蛋身家㗎？係啊，係閃嘅艦啊！係啊，金蛋有 R 級戰艦。哇，咁犀利！哦，咁咪好勁咯，勁唔勁啊？都有啊，好似有啲勁。藍色嗰張咪勁咯。哦，哇！呢張好紫啊，好姣啊，個色卡碧係卡碧尼尼啊嘅地啊， R 地哦閃地硬係覺得卡碧尼個正面怪怪地，好似側面靚啲啊，覺得。睇下仲有冇啊？仲有乜嘢剩？呢個咩嚟㗎？白雪雪嘅白狼啊嘛，白狼。過住啲俾人屌哇嘅生活。呢個係呢個係巴巴托斯嗰邊啲人嚟嘅，哦，係打巴巴托斯又嗰一張啲。 LR，哦反派唔係巴巴托斯先係反派。嚇真㗎？係啊，哦，竟然係咁。哇係啊，個故事係逆向寫嘅。哦，應該係咪可以仲有一張意圖㗎？睇個勢好似冇。嚇真㗎？即係一開始出嗰張冇咗啦。可能係。哇！呢個又係可以好早出嘅藍。睇下係。先。哦，推兩 dead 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紫色要玩歐無地咧，要堆資源。哦，真㗎，有新玩法喎。哦，係啊。呢個咪哇係多魯基斯啊係啊，多魯基斯啊，冇錯。哇！呢個神秘男人。哦咁型嘅呢個，哦嗰個俾人拋棄咗嘅男人，唉，好慘啊！仲要坐監添。係咯，太渣啦佢。哦，紅高達。哇，係馬抽啊！馬超好勁啊！哦，哇，呢個係卡碧尼嘅飛卡碧彈。張事件都係燒血嘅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仲有冇？仲有冇？加油啊！哇哦， ！R 姐，哦哦，中咗啦！哇！呢個係咪一箱保底嗰張嚟㗎？係啊，見唔見到佢好閃啊？個頭真係超閃。係啊，今次佢有金邊㗎喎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哇塞！擺呢度閃住先啦。我哋仲有最後4包。我哋要中支框嘅 L 加加。係咪聽講呢？如果中呢個地，中呢個雙保底地嗰盒入面有機會有神包啊？
仲定係傳說嚟㗎？仲 L 加加，仲 L 加加有機會出。 ，L 加加哦，咩啊？馬莎呢個係啊，馬莎佢次次都唔一樣畫風嘅，搞到我完全唔記得佢個人。唉冇計啦。哦，呢個係綠色嘅唔知咩機，卒仔高達，卒仔高達。哇，好型啊！説好的 L 加加咧，係啊，L 加加咧。哦紅高達啦，哦，連結嗰陣時有高機動喎，係啊超核啊，好似好實用咁喎。大隻啲嘅渣古啊，哦，白狼叔叔，你覺得金蛋新出嗰個紫色勁唔勁啊？哦係 G Quark 啊係普通嘅 G Quark 啊，都好靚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哇哦，哇哇哇！爭少少，中埋 L 加加 G Quark，摸落去已經冇腎包啦。哇，咁型嘅呢個係啊，多路基斯駕駛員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張煮飯喎，咩效果啊？回收一個廢棄區嘅駕駛員。哦，執一張紫色啊！係啊，執個廢棄區嘅紫色駕駛員啊！哦，原來係咁。爆發抽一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第二盒。第二盒有啲咩先？我哋要做神包。神包有冇話最貴邊張卡啊？係咪都係女仔卡最貴啊？迪花咯，X 個駕駛員嗰邊個女主角。哦，迪花。係啊。睇下有冇先。有冇勁卡啊？睇落去。暫時未有。哦，已經出咗呢個保底嘅地啦。呢張係咩啊？呢個係跟金 Ace。Ace。冇錯。咁勁。冇錯。哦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要用神包啊！哦。今代佢熱得滯，佢係咩效果啊？哦，回兩滴喎。勁啊！呢個係咯，幾犀利啊！佢俾一 course 啫喎。一 course。係咯。今次紅色都幾勁啦，加強咗燒血嗰個系統。哦，真㗎？哇！之前紅色已經打得好快喎，而家仲加強咗。但係我之前玩過紅色咧，佢雖然行得好快，但係會冇乜補牌手段咯，覺得。係啊，紅色冇一部牌。係啊。勁有冇咧？哦，白狼咁型嘅。長距離強行偵察，輔助型。睇下先咩啊？呢隻嘢5攻樓上對手一部機打死嗰陣時磨一啊！呢隻嘢唔知有冇用。哦，係普通嘅卡壁嚟啊！普通嘅卡比嚟。睇下靚唔靚先，都係幾靚喎。係啊，超靚喎！呢個真係。係咯。我唔係好識高達，但係可能卡壁嚟白雪雪個形狀特別啲，覺得佢好似型啲咁。同埋佢個外形好設計好優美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個外形應該係比較多女仔中意啊。其實都係嘅。哦，哇！呢個係乜水？牛哥。睇下先，摸一喎。啊，係啊。嚇！咁勁嘅？高 cost 太高 cost 啊，太大張啊。佢係咩啊？有食傷嘅。自己一部機揀回兩滴。然之後再抽一。哇！好勁喎！係啊，但係
驚太多，如果就唔勁啦。哦， 1至2張其實幾勁。係咯，就咁睇佢個效果唔錯，我覺得。哇，其實呢個都唔錯啊！揀一個藍色嘅自己一部機會2滴血。今次啲藍呢個其實幾有嘢個用。畫風幾靚係喎，啊，高達咁得意嘅呢 A 個。市個睇下阿姨先，連結嗰陣時提3張，揀一個綠色嘅地球聯邦。哦嘅機，卡啊，嘅卡，或者卡名係 A 市嘅。含有1張公係開入手，之後其他攝低底，檢索型喎，啊都 OK 啦。呢佢下邊嗰個咪佢部機哦，部 A 市。原來係咁。哦，佢今次有 token 喎，佢今次係啲乜嘢叫啲 token 出嚟啊？呢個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哦，中間意識，睇下啲紫色卡有咩勁先。佢呢個係咩啊？自己場上面有7張啊？唔係吧？自己墓地有7係自己張。墓地有1張。自己揀一部機，呢個回合咩啊？我可以打對面呢4以下嘅對手啊！睇下先，呢個 turn F 貼嘅呢4啊對手機係啊，可以揀一個奇蹟嘅呢4機嚟打。哦，原來係咁嘅意思啊！哇，咁都幾勁喎！可以啦，其實係要清下嗰啲奇蹟嘅機嘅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哇！呢個古係新啊，古新巴巴托斯嚟。嗰邊啲人嚟嘅。哦，我仲未抽到巴巴托斯啊？點解嘅？好難爭嘅。係咯，巴巴托斯勁唔勁啊？佢張單卡。都幾勁嘅，可能到時砌下咧，又係攞機組嚟砌嘅。哦，睇下佢呢個又寫咩先？呢2嘅對手機睇1至2枚橫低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我哋攞翻工。哇！佢呢啲一 turn 一次喎，連結入面連結緊嗰陣時一 turn 一次，真係可以重複發嘅喎，每一 round 發一次咩？發一次。哦，咁犀利！之前好似冇啲咁嘅人嘅喎，係嘛？之前都有呢個效，有呢類即係一 turn 一次嘅效果嚟嘅，但係冇而家咁勁咯。哦，哇！好勁喎！喺自己回合入面呢部機有回過血嘅話，自己手牌4張或樓下嘅話就可以摸1喎。哇！超勁喎！佢仲加2加1喎。係啊。咁高質嘅。加2其實係好高數值。係咯。黐咗線，太勁啦吧！睇下先，呢個阿叔勁唔勁先？呢部機以外有高機動嘅其他機咩啊？哦，呢部機以外有其他高機動嘅機存在嘅話，呢部機就加1攻喎。咁咪真係等於2-2咯？吓？咁勁嘅呢個白卡嚟嘅喎。都可以嘅。哦，精神高達。睇下馬抽先，馬抽勁唔勁？哦，馬抽啱啱睇咗。係啊。高達好彩唔係啲 R 價啫。唔係啊，佢都極勁啊！感覺楞啱啱嗰啲阿叔，佢感覺佢班 G-Class 嗰扎人撈埋一齊玩，好似幾勁。佢哋都有高機動嗰啲。我先揀一個加2攻。哦，佢呢個係直接殺一個2攻樓下一部機啊！係啊。哇！咁犀利嘅。因為嗰個設定呢個戰艦係會直接衝喺人哋座艦度撞死佢。嚇！原來係咁㗎。係啊。哇！咁呢個咧，連結嗰陣時摸1跌1就咁咋？上面咧呢張卡得，原來係咁嘅意思。佢上面嗰句就係將佢當成。哦，又係藍。睇下佢有咩勁先。出嚟嗰陣時食1血，之後仲要自己 round 先有效果。自己手牌紅色嘅卡1個掉，之後就可以摸1。
仲要指定掉紅色卡。哎呀，唔知勁唔勁呢？好似好難用咁。係啊，我都覺。感覺藍色好似都係幾勁，藍色同紅色。藍色就一直都強勢嘅。自己嘅唔知咩嘢吓？佢呢個寫咩啊？呢個特徵嘅自己有連結狀態機 AP2以下嘅對手機一枚破壞，即係你要有呢個特徵嘅機，仲要連結緊嘅，咁你就可以炸一部 AP2樓下嘅機。炸對面嘅。係。OK。因為本身炸機係比較少，哦。佢出咗喺紫色度。原來係咁。條件炸怪咯。哦，佢呢個幾高質喎，佢先43 course，之後佢呢個都係43，連結嗰陣時再揀一個燒一滴，好似幾大隻。哇！呢個咪係係啊，咩啊？呢個係咩？愛美哦，係喎。巴倫的薔薇。係啊，啦啦！哇，好得意。不過其實今次啲卡印得幾靚。睇下勁唔勁先。哦，睇嘢。執一個綠色。係。哦，綠色嘅人啊嘛？綠色嘅自護同埋駕駛員。哦。哦，連結嗰陣時加2攻，即係變咗6攻。嚇，就咁咋？感覺好似冇乜效果啊。執嘢啦。定係嗱嗱勁咧？陣間睇下嗱嗱個人先。呢個咧，佢以外嘅。佢呢個就會攞突破5，即係有人出嚟嘅時候，佢會多個效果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呢部機以外，自護嘅連結機體喺度嘅時候，佢就會有強襲5。哦，突破5。係啊，突破5。哦，提一。睇下先。華沙哥個人，新聯邦嘅，讀一部機，打時讀一部機加2。哦，幾勁喎！不過我要錯指定機嘅。哦，係喎，咁佢呢啲就有冇 turn 1㗎？呢個連結中打時。但係你冇辦法，你正唔會即係好容易咁企翻直㗎嘛？佢唔會啊嘛。所以咪打時就係加2等同於發1次咯。哦，即係都係一睇一次啫。接近啦。哦。哦。誒，佢係咩效果啊？係咯，坐紅色機就可以係呢部機 level 樓下嘅對手嘅一部揀對手一部機燒一滴。哦。哇！ Oh no！出埋晒啲奇奇怪怪嘢嘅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嗰啲親衛隊。吓？搞唔掂。好似好廢咁喎！呢張嘢點算啊？都唔係好似。佢寫咩啊？對手嘅回合面。哦，原來係咁。自己食一血之後，哦，佢直接揀對手一部機減2攻，唉，但係好衰咯，0攻佢唔會爆。減防啊嘛要。係啊。咁啊，好似冇乜用喎，嗰個藍。揀一部機呢個回合入面。係啊，唔食對手傷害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，好似有啲用咁喎。嘅佢 action 嚟嘅啫，即係你要撳個掣先，跟住之後再打。
即係可能人哋接你嘅時候，你唔食傷，或者你打人哋橫機嘅話，可以唔食傷。哦，咁都有啲用吧？少少用啦，咁起碼自己部機唔使扣血先啦。都係。呢嚿嘢係咩嚟㗎？AGE AGE 部機代代相傳，傳咗3代嘅，攞呢嚿嘢嚟揸機啊！哦，佢係檢索卡嚟㗎。係啊佢係個，AGE 特徵嘅機體嘅時候，可以報一個 H 能。咁上面呢？上面係爆發嘅時候可以入嗰個屋企同埋嗰個乜嘢啊？即係氣牌區嗰度執嗰個特徵嘅駕駛員上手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嗰段應該得神難啲。Oh no！加油啊！哇，呢個咁得意嘅新聯邦自己一部機選擇呢個回合入面，佢有高機動，喂，好似幾勁喎！哇！呢個咪迪化啊？係啊，哦，set 嗰陣時坐機嗰陣時，自己手牌一個跌，之後提卡做頂上面3個執1個呢個特徵嘅機公開入手，之後其他攝低底。哦，都有檢索，+1+2喎，防守嚟嘅喎。勁。唔錯唔錯。哦，你係咪話呢張嘅意圖會貴啊？其實就係幾靚咯，純粹就係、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哦，佢張 out 卡都幾靚喎，都算個圖 OK 啊。哦，錄呢2 course 喎，自己張咩啊？自己冇地呢5樓下嘅機1張。哦，選擇跳出嚟啊！直接跳落台啊！咁勁嘅。不過佢呢6先出到。哦，都係，但係佢2蚊可以用喎，好似有啲效果咯。哦，out 卡。卡幾高大。哦佢要 set 呢個唔知乜嘢駕駛員，之後仲要爆嗰陣時，可以喺墓地執個呢樓上嘅機一個入手。執翻另一部。就係咁咋？係啊。不過又係嘅，佢前面已經堆緊墓。哦，係喎，好似講過咯。嚇！配備嗰陣時呢個燒兩滴。冇錯。哦，因為佢太大隻啦。嗱咁嘅效果啊！set 嘅時候，呢部機以外，只會嘅一部連結機獲得突破1。哦，突破係咪可以疊上去㗎？係啊。仲有冇嘢㗎？剩低。哦，其實好多卡都睇。哦，呢個白色金閃閃喎。係啊，呢張勁卡。哦，撲架喎。係啊，而家白色。仲有呢個咩1啊？哦，回血1喎。如果有白色嘅戰艦喺度嘅時候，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就會獲得回血1。咁犀利！因為加美油同佢都係要睇戰艦。哦，真㗎？係啊。哦，呢個又係風鈴啲嘢。啊，巴巴托斯呢？唔見嘅。神包呢？哇！出咗嚟啦！講完。巴巴托斯係嘛？係啊，普通嘅。耶！我冇認錯啊！如果出張2圖咁就好啦。但係2圖已經俾嗰個俾人食咗位。俾個神秘捉仔機坐咗個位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到最後一盒，睇下仲有冇機會先。好多卡我哋都講過啦，咁我哋就直接飛啦。哦，呢個有冇講過啊？因為佢打嗰陣時橫低一隻艦就會減民2 AP。
哦，橫得一隻艦啊！自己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不過艦本來就冇乜用啦。哦，都係喎。呢部機撞完哦，呢個又係 out 卡嚟喎。係啊，佢唔會俾對手效果受傷害啊！哦，咁得意嘅。哦，呢七啊！睇下先，自己回合面自己呢七綠色地球聯邦嘅機會加1攻吓，好似唔係好勁咁，覺得爭少少。仲有冇啊？你覺得？應該有中神包。中神包，神包咁易中嘅咩？你唔係話你今日先望住你啲 friend 出完神包啫咩？你覺得我哋仲有機會？可能中完再中呢？真㗎？咁勁？哦，有雅盧啫。誒，點解我好似唔見有咩卡可以跳突近嘅？可能有。定係我睇漏咗呢？我 turn 1呢部機食傷嗰陣時冇1，即係要燒先燒傷先有啊，打唔得啊？打唔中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啊！哦。哦，暫時乜都冇啊！偷睇下條邊先。好，OK，我睇唔到有未來啊！哇，係 G-Quarks。哦，知級個彩地，可惜唔係 C 加加。C 加加，即係佢會有其他樣咁樣㗎？冇㗎啦，中唔到啦。唔係啱啱第一盒中嗰張咩？係啊，已經中咗。一箱一張啫喎，你仲想點啊？都勁㗎啦都。啱啱都中咗，可以回翻幾多錢啊？有冇200蚊啊？好似冇得幾十蚊。吓？仲衰過高達喎？點解嘅？哦，LR 加呢張好似好少少啊嘛？呢張好好多。好好多啊！J-Quarks 都勁啊嘛〜C 級勁啊！哦，出嚟嗰陣時提得訂3個執呢4樓下嘅一部機，OK 啦。哦，G-Quarks 盒嚟喎，出咗2個，加油啊！俾次機會。淨係要中神包先救到我咋。冇錯，即係中神包先救到你。好慘啊！有冇機會啊？出多張爆配啦，出多張意圖啦。我唔貪心神包㗎。呢個係重高達，好似好型咁喎，突破3喎。set 強化人嘅駕駛員，打爆人哋部機可以回2滴。哦，都 OK 喎。哦，又係卡碧尼嘅飛彈。吓？大招嚟㗎？咁冇，其實佢大招定細招都係放快後炮，高達都冇大招可言。哦，原來係咁，都係。
華沙嗰個高達。哎呀，出張閃俾我啦！加油！好，最後4包啦。哦，你嘅。點啊？你見到有希望咩？好似冇啊！我都見唔到，乜都見唔到。啦啦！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艾比安。哦，艾比安啊，次代好似好型咁喎。係呢個真係好型。佢寫咩啊？咩效果嚟㗎？自己聽，如果你打爆人哋隻機？係啊，打壞你部機可以企翻直。吓？咁勁？哦，但係佢87喎，好似講緊佢白痴咁。係啊，我 no 八呢7 course 有啲難用我感覺。哦，但係佢係藍色嚟嘅喎。哦。藍色係硬抽咯。都係。藍色都幾濃得啊，又有回血啊成。都係。嗱，冇啦。好啦，我哋睇我哋開到啲乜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就抽到咁啦，抽個3盒水會有3張呢個私家地嘅。之後好彩咁抽到呢個1箱1張嘅呢個金閃地。好啦，之後呢啲就係保底啦。啊，抽到2個 G-Class， 太勁啦！都好嘅，G-Class 同紅高達啦。係啊，呢個就唔知咩卒仔嚟嘅。之後聽講呢單最勁嘅3張 LR 卡就係巴巴托斯同埋 G-Class 同埋卡碧利啊，有咩勁啊？卡碧利燒血啦，G-Class 就檢索咯。檢索啦，不過7費檢索係有啲慢嘅。係咯。另外嗰部就有食血嘅時候可以抽1咯。呢個32我都可以好早出喎。呢個好早出。另外呢2個就真係有啲遲喎，係咪而家都打大後期？因為我記得第一彈嗰啲好似真係得綠色可以玩到好後咯，紅色就已經玩到好快冇晒輕打速攻。唔知而家金彈紅色係咪會改變個思路去打呢？紅色睇下可唔可以溫住嚟燒血咯，最主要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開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